咁首先我代表 Konica Minolta 多謝資本雜誌頒發傑出 AI 辦公室方案應用大獎俾我哋。咁我哋公司其實喺總公司喺日本啦，成立咗150年嘅啦。咁香港亦都扎根咗超過50年。咁近期其實呢，我哋亦都係從原先我哋 core business， 我哋叫影印機 printer 嘅業務呢，擴展到去有3大業務。咁包括一啲機械人嘅應用啦、AI digital workplace 嘅應用啦，同埋一啲外判 innovative service 嘅應用。咁亦都喺今年其實7月呢，我哋公司亦都係舉辦咗一個第7屆嘅我哋叫 Workplace Summit。而正我哋 focus 嘅範圍呢，都係講一啲 AI 點樣喺寫字樓辦公室嘅應用。咁持住其實喺 AI 嘅應用，而家我哋發覺最困難客戶嘅地方呢，就係聽咗好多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solution， 但係點樣去實踐喺個寫字樓辦公室裏邊嘅整體方案呢？缺乏咗一個全面性嘅一個叫供應商。所以我哋今年亦都重新定位，亦都用咗一個我哋叫 Integrated Service One 嘅 approach。透過同我哋嘅 partner 啦，同我哋嘅客戶啦，同我哋嘅銷售團隊或者我哋叫一啲 account manager 去提供一個一站式嘅 consultative service 俾佢哋。咁我哋好相信 AI 嘅方案其實係一定係不斷咁發展嘅。亦都喺我哋個整體嘅配合，亦都係不停我哋喺度提升緊我哋前線人員嘅我哋叫技術水平啦。希望了解客戶嘅而家嘅我哋叫痛點，從而可以同我哋唔同嘅 partner 整一個叫做平台出嚟，幫佢哋解決現在所有嘅嘢。咁喺呢度再次多謝資本雜誌同埋評審團去肯定我哋嘅貢獻，亦都希望嚟緊同大家可以攜手合作，令到香港更加有一個智能化嘅商業環境同配套。好，多謝大家。